好啦，大家都好中意問水晶淨化嘅問題，咁我就今日做一個水晶淨化器。其實簡好，即係就話你有一個玻璃器皿嘅膠冇所謂嘅，呢個你自己喜歡嘅器皿啦，應該係話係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堆碎石，就鋪喺個底度，入散銀咁嘅聲音。咁我呢包呢，就係極光23，但係就唔係10分滿嗰隻，全滿亦都有全滿嘅啦。不過而家我哋用一個呢個比較多少少咪可以擺，咁就一堆碎石啦。好啦，你見到跟住其他嘢，咁我呢度呢，預備咗一個迷你紫晶簇，咁就可以擺喺度，入少少，係啦。跟住有個紫晶球，其實呢，紫晶球就純粹係貪得意嘅啫，你可以唔擺都得嘅。因為嗰日同個客講開，佢又唔係好明我點樣擺，咁我就覺得做一次啦。咁你見到碎石、紫晶簇仔、紫晶球，好啦。咁你覺得佢好似都唔夠勁喎，咁我哋呢，就擺呢啲骨幹喺側邊，做一個放射能量嘅放射。咁你就可以慢慢鋪又得，你覺得唔好咁嘥心機嘅，你慢慢你就堆晒上側邊，亦都可以，就係咁鋪喺側邊，即係懶有懶嘅做法，姿整有姿整嘅做法。咁有啲咩強迫症啊，或者係覺得你應該有規律咁放啊，唔好亂咁放啊嚇。咁啊 up to you 嘅啫，呢啲嘢真係喎，唔係講笑 up to you 嘅啫喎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就骨幹就鋪咗喺面啦。嗱，即係話碎石就喺底啦，跟住中間擺一個迷你晶簇又得，水晶柱又得，咩總之大少少嘅啦。跟住一個呢個水晶球，你係唔擺都得嘅。但係而家你咁樣擺呢，就好似已經一個屋企嘅擺件咁樣啦嘛。即係話如果你咁啱你屋企呢個多咗個紫晶啊，你可以擺落去唔擺落去隨得你啦。需要一個紫色嘅風水擺件啊，或者你需要紫色嘅能量啊，咁呢一個除咗可以再嚟淨化你嘅食物之外呢，咁亦都可以做一個風水擺件啦。咁好多可能性嘅，呢個係其中一種咯。咁加上今時今日我哋清緊碎石同埋擺件嘅時候呢，你買就係最抵㗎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有需要就話俾我哋聽啦。拜拜。